凍佢噶嘛，凍佢咯。忍住一陣啊！嗱，佢結冰，你睇睇嘛？就咁樣啦，結冰，跟住會退皮。梗唔係即刻啦，你凍完佢會慢慢甩噶嘛。但係你一定要重複㗎。你應該結咗冰㗎啦。另一隻話呢度，得啊，呢度，得啊，呢度有少少，呢度冇喎，呢度冇喎，呢度有少少，唔緊要㗎，你每個禮拜翻嚟再同你凍，咁你睇到㗎嘛，邊度未有咪再噴佢咯。腳板底嗰啲做難搞啊，腳板底嗰啲口啊要割啊，凍唔甩啊。嗱呢度，呢個好易甩㗎，因為呢個咧係好薄㗎。凍一次先嗱，呢個係啦，呢個多神經線所以痛啲。你冇嘅，佢呢兩日有少少輕微腫腫地嘅啫，唔會起水泡嘅。咁啊，到時再翻嚟啫嘛。喺呢度一定要戴手套。你唔好摸啲敏感部位啊，摸下面喺下面生出嚟㗎。哎呀，都可以生㗎！你接觸傳染㗎嘛。哇死啦！通常企呢個口㗎。你唔好拗損佢啊，咪真係喺嗰度生粒椰菜花出嚟啊！到時咧生濕疣啊，下面就生濕疣㗎啦。呢啲都係疣嚟㗎嘛。哇！太〜係寒啊，你唔可以一下凍咁犀利㗎。喺呢度。我拖隻佢，唉，拖隻。瞓下佢。如果凍得太犀利就會起水泡，重複咁做咯。你下星期有時間再嚟啊。到時再幫你訂定啲液膽啦。因為呢度剩低嘅都係夠做今日一次嘅啫，要再訂翻嚟用。你做幾次啊？你呢啲又一兩次就甩到，呢個要重複，呢個起碼3、4次。我話呢度好多粒啦。慢慢啦，佢會大嚿喎，你生到咁大嚿，佢都甩到嘅，結冰咯要佢，忍多陣啦，先結咗冰先甩到㗎，佢唔結冰就甩唔到。狼人。手指公你搞，忍多陣啊！唔結冰就點㗎得？得，好快啊！好啦，嚟。你好啦，好大㗎。呢度有少少。就有少少嚟，呢度咪有一粒。呢度有一粒。凍下佢。你下個星期幾啊？星期3啊？下星期3啊？你已經結咗冰㗎啦。哎呀！哇！下面咧佢就會，通常啲人係咁樣就嚟睇㗎啦。唔知啊嘛，唔知呢啲嘢嘛。得。呢啲唔係好大粒嘅。唉，搞到咁大粒，生到咁大嚿。冰凍咗佢先，有啲第二啲部位唔可以凍添啊，係手指先可以咁大粒嘅。好似㗎係啊，冰凍啊嘛。你手指公啦，你撳嘢係嘛？掂到啲咩啊？呢
再噴下好啦，唔好噴得太犀利。得，好似呢個皮膚面啊，因為凍過嚟啊嘛。係啊，佢啲變咗色啊，慢慢咯。你唞幾日啊，下星期再嚟啦，呢啲又有啲變色。